有時呢，覺得自己其實都真係幾可悲。一直以嚟呢，我都好希望、好渴望、好渴求，可以揾到一個女仔，係可以真心愛我啦，係可以同我一齊談戀愛。我係好想可以能夠拖住一個女仔，我心愛嘅女仔。 我一齐行下街，食下饭，倾下偈，行下海边，吹下海风，我唱下歌畀佢听，然之后佢就会好开心去笑，佢开心我就开心。我想要嘅呢啲嘢，我唔系要嗰啲啊，去乜嘢，去揼骨啊嗰啲啊，然之后啲女啊帮你喺度。 啊！嗰啲啊，嗰啲嘢我唔係要嗰啲嘢，或者你要去嗰啲人哋話去嫖啊，嗰嗰嗰嗰啲我唔係要嗰啲嘢。我係想要愛情嘅滋潤，我係想要真係有一個女仔能夠明白我，能夠關心我，我亦都好想去學識去關心人，去點樣去愛一個人。咁啊～ 好無奈，好唏噓，亦都好個心裏面覺得好悲哀。咁、嗯、啊，琴日同阿素芳啦、啊，即係我早前喺一間湖南餐館度食飯識到一個服務員啦、啊，同佢出街，我發覺咧，原來真係幻想想像中永遠係美好啊！嚇，即係人哋話呢個幻想好豐滿，但係現實好骨感啊。佢一個點咩女仔咧？ 我覺得佢原來都係比較物質主義嘅女仔，咁啊，但係老實講，咁人哋同你出街咩成，咁肯定係有所圖噶啦，唔通圖你靚仔，圖你有才華，圖你成日喺度喐啲又喺度喊咩，係嘛？咁啊，同佢出街，咁但係都。 琴日使咗兩千幾蚊噶啦，一日。我人生從來即係我人生啊，活到今時今日啊，我第一次一日使兩千幾蚊，使喺個女仔身上買呢樣買嗰藥。我哋一開頭咧就誒、呃、去深圳灣公園啦，咁、嗯、啊，然之後嗰度消費就唔唔多，因為嗰度周邊根本上冇乜嘢消費，咁、嗯、啊，純粹行下海邊就真係影下相咁樣。 咁然之後去到海上嗰個蛇口嗰海上世界嗰度就哇，佢可能開始覺得要把握機會啦，唔可以錯過呢個機會，又買下呢啲啊小飾品，又買下嗰啲發光發亮嘅嘢，買一下啲植物啊、呃，買下個公仔，買下啲咩玩具車，嚇、啊，見到嘢就買，係啦。 然之後我那那就我哋去嗰間餐館度食飯啦，咁嗰啲就冇乜所謂啦。然之後冇錯，我又為咗佢啊人哋嗰度有個駐唱嘅攤檔，咁啊我又去上去唱咗幾首歌。咁但係原來咧每唱一首歌要畀三十蚊嘅，我係唱咗三首歌，嗰度使咗九十蚊。然之後唉、哎，我唔想計得咁足，之後又誒，唉、呃哎、總之就係使咗好多好多錢咯。 但係點解格格埋埋使兩千幾蚊？奇怪。唉，唔緊要。反正就係覺得到最後啦，我送到佢去佢宿舍樓下啦。我其實真係好想去問佢，誒、呃、啊！即係我想同，好想同佢講我話，其實素方我誒中意你，想同你以後可以誒、呃、有個發展，係啦。 好想同你可以一齊。誒、uh,，我曾經有個客想咁樣去，最後嗰個客想捉住佢隻手咁樣問佢，但係我覺得到最後，我已經其實知道佢對我，即係佢啊，對我係乜嘢嘅諗法啦。 所以，我覺得問嚟嘅話，其實只不過係自取其辱。然後之後，我會更加心痛、更加傷心。既然知道答案，就唔需要再問啦。佢唔會係中意我，唔會真心中意我，唔會係想同我發展。由我成日同佢出嚟誒、呃、去行街，或者佢同我交流嘅態度啦，每一次都係我使錢嗰陣，佢先會去。 佢嗰種好可愛嘅狀態啦，啊，呢、那個我們去呢個餐館食吧，哦，我想要這個東西啊，嗯，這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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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佢、這個、笑，佢只要喺嗰個時候度笑，我買嘢俾佢嗰陣，我為佢消費嗰陣，佢只要喺嗰個時間段度笑，或者對住我得得意意咁樣去做一個好天真無邪嘅表情。 咁然之後嗰陣咧，我去搣下佢塊面啦，我去搣下佢，佢就會好順從。如果唔係平時呢，我搣佢就話：嗯，本一摸我嘅臉。<music> 你哋話如果啲女仔係肌身重嘅，可能都係，但係我好，我唔會嬲佢，亦都唔會話爭會，我亦都唔會話乜嘢，我亦都。 其實琴日已經知道㗎啦，喺呢個過程中我但係都心甘情愿為佢使咗兩千幾蚊，因為我冇辦法抵抗佢嗰種，佢嗰種我唔知道點樣講喎，嗱有一種感覺我我對佢我我我我真係想見到佢開心，我真係想我買嘢畀佢，我我哪怕知道呢一切都係可能其實都係假嘅，所謂嘅我覺得呢種愛情嘅感覺、戀愛、浪漫感覺都係假嘅，但。 我都好願意去使錢去營造呢一種，去塑造呢種係類，即係比較接近真嘅感覺，去買下嘢畀佢，嚇，去投放一啲金錢喺佢身上啦，誒、呃，投放一啲感情喺佢身上啦，嚇、啊，我自己呃緊自己，但係我都想要嗰一刻佢笑，佢好開心，然之後我見到佢笑好開心嘅我真係開心。 我覺得自己好傻好天真，然之後夜晚啊拎住一袋二袋一袋二袋佢送佢出樓下，我感覺佢都要去即係同我割席噶啦，即係匆匆忙忙啊得啊，下啦、啊，去舒州啊去個威清幾活啦就即即刻趕上翻上咗宿舍，然之后,後我翻到去我話啊我都翻到酒店啦，佢都冇復我。 到今日起咗身之后，我觉得个心有一阵莫名嘅绞痛，开头系个心痛，慢慢一种痛楚咧，好似蔓延到全身每一个角落。 我喺度喊咩咧？我喺度傷心啲咩咧？識咗冇耐啫，但係我真係投入咗好多，我真係真心啊！我好想有，真係好想同呢個女仔發展落去，但係我知道，我同佢係冇結果，都冇將來。佢當我只不過係一件洗錢工具，有一個好似。 即係好似覺得好似有啲錢啦，其實應該佢知道都冇乜錢嘅，就都係即係喺度充大頭鬼，有啲錢又願意即係為咗氹佢開心喺佢身上使錢嘅一個香港仔，佢就係咁樣諗。咁可能第時佢得閒咪啊放下假咪都未必主動揾我。但係如果我主動揾佢，佢都約，佢應該都約到嘅，又出嚟行下街買下嘢，幾爽啊，幾開心啊佢。 有个咁嘅男仔，咁嘅傻人为佢去付出，系啊。咁当然啦，我认为我所拥有嘅都系有一段，即系有一日呢啲宝贵嘅经历同埋回忆啦，系啊。我我觉得即系好公平嘅，唔系净系我单方面付出，咁人哋都抽咗成日同我出嚟出街啦。 但係點都好，我希望，我都好希望，我會堅強啲，我會去每一次嘅呢啲經歷，冇錯，啊同女仔去交流或者叫交手嘅過程，同內地女仔交手嘅過程，我都會令我。 進步成長，而且我會好珍惜每一次嘅呢一段時，每一次嘅同女仔去相處嘅時光。啊，素芳，我中意你，我真係中意你，我真係真心想同你發展落去，而唔係會喺希望你喺你身上度謀取任何東西。雖然我知道你已經知道咗啦，其實。 你當係乜嘢？ 如果说不爱你是口是心非，眼眶的泪是为了谁？你现在的美却给了谁？该怎么挽回？如果都明白，就不该那么伤悲，没有不对。 听说从来最爱的都是藏在心内。如果说不爱你是口是心非，到底为了什么流泪？请不要戳破这种虚伪，有谁能体会？现在的你还好吗？给你的伤是否更美？ 此时此刻，是中想起了谁？陪你的是谁？如果说不爱你，不可能不爱你。